哇！單擋阿奶。哇！幸運奶啊！波碌嘅呢度啫阿奶，仲要中環都佢。個波冇氣咯，係咯，空咯。打唔入手。哇！好波，仲要望一望人，做乜唔扭？喂呀！喂呀！哎呀！喂呀！放棄，咁就冇幫緊分別啊！我幫完又幫，做乜唔俾你枕住你睇個前頭應該？點解會乜唔到？我要撳咩掣？落運用小米，冇啊！小米成日要叉電。又好啲啊！一個後面有鬼啊！好嘅，嘿，十點半。哇！你咁大條啦！魚都寫得好撚味喎，有聽講白色。我等唔多啦。係啊。換波換波。呢個白膠。
阿兄你係咪有幫嘛？着當白衫唔得。嗰邊黑衫，着得落衫。咁你攞乜黑？係咪變咗黑色？阿兄，因為翻嚟幫手幫幫。係啊，翻嚟。頭先的神嗰頭都好撚靚，的神射到鐵帶出。白衫，邊個未聽？手龍冇手又唔手龍。唉，撳鐘出嚟攻啊！出去嘅10.7，我行出去嘅時候，而家先至搭我應該係咯，唔係。支針好難掹喎，我覺得掹咗好撚落，係咁掹完又掹支針啊，掹唔緊到啲係嘛？咩啊？係攻多啲啊！佢哋話武器咯，啲波我唔係好識分嘅，我冇你咁專業。我個個，你覺得係武器？喂，麻麻地，我真係唔係好識分。我就好似我細個係打籃球，我識分佢又武器，但足球我踢極啲人成日飛，跟住飛機之後就話。個波武器啊，所以飛機同個波武器到而家都唔知有分別係。其實應該，其實係咯，所以可能我少踢。我淨係覺得射波射落去個波個聲空。可能你哋細個可以，我真係到而家都唔識分。細啲人抽埋去就覺㗎啦。個波硬啲咧會冇咁飛機，因為抽唔起。係㗎。對你嚟講而家冇關係㗎喎。所以我從來都唔會覺得個波流嘅。係咪你應該同我一樣唔識分有冇氣㗎喎？好似。所以我成日都話冇乜所謂。可能啲射波勁啲識，我真係唔識分啦。點解唔明佢哋咪咩咯？屌唔係啊！林宏偉下下個波傳過，佢話個波冇氣，咁佢係唔夠力喎，咁關咩事啊？佢要用好大力先傳到個波。係啊，佢總之一陣間你掹出嚟就變咗放棄㗎啦。搞笑啊！都幫唔到，爛咗個分。都崩啦！哦，咪甩咗嚿嘢。係啊。哦。扭得實㗎。扭唔透。應該頭先佢係咪扭啊？我啊變咗嚿嘢我睇下先。應該有嚿嘢扭落去。係啊，佢有個筍位喺度，應該有扭嘅。我睇下你輸翻佢第二個分。哦，依個分你嘅，我由温藥嗰啲。我只有你嗰日分完支針，分完支針就分唔到，成日分完支針。時間好嘅，講翻。
呢度。誒，OK 啊！搞掂，仲擊。喂，咁難去㗎 ，Insta 3任何威，任何威，個波有冇氣啊？個波硬咗啊！喂，使乜換翻個波啊？個波有冇氣啊？硬咗啦呢個波。咩啊？唔關事㗎，你推出界。你長飛機啫關乜方事？即刻飛機啊！講啦。喂，有氣啊呢個，使唔使換波啊？正。喂，呢個有氣喎。封咗啊！封咗啊！封咗啦！封咗啊！你冇飛機啊？唔好再賴個波啊！飛機要再不慢啲。哎呀屌！個波太多氣啊，點解咁樣？有硬得滯咯，而家聽個波就知。咁你都聽到？聽到，傳出嚟聽到啲聲啊嘛。隻波唔係噗噗聲嘅咩？哇！啦啲幾撚犀利！